其實冇香港話呢種講法啊！你朋友成間房都係辣布布，咁你朋友好有米喎！而家辣布布好貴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只有啲比較年輕嘅人或者好講嗰啲人先會加咁多英文。做我呢行嗰啲反而英文冇咁多，因為大家會追求字正腔圓。係啊，我呢個風扇 OK 嘅，細細隻。嗱，香港呢排咧興緊呢樣嘢，我尋日都有玩，俾大家睇睇呢個嗰個馬仔啊，嗰個冠軍小馬。冠軍小馬呢個，依家好興嗰個馬咯，反正我見到好多地方都有，好多蝴蝶啊呢度。多謝隨心所欲嘅關注。係啊，我呢個風扇真係唔錯，我都覺得話哇買個風扇仔要成70蚊喎，值唔值咧？我買咗佢之後發現好實用。怎麼又變廣東話？因為講普通話你哋唔中意睇咯，即係一樣米型白羊蝦。呢個馬仔都有武林密碼，但呢隻唔係，係咪啊？呢隻馬好紅啊，唔似卡比巴拉，佢就係馬嚟㗎。呢隻唔係武林密碼。同埋係跳舞嘅舞啊，郭富城嗰隻，但係武林密碼都有呢隻馬喎，我見到，仲有嗰隻冠軍馬都有，日本做噶嘛，唔係日本公司做噶嘛呢個馬。再見已是陌路人，我當然知道大圈仔係咩意思啦，我只係問翻佢轉頭，點解要喺我直播間度講大圈仔文化？廣府西關音、正音、懶音，其實西關口音咧都太硬實啦。喺國際上嚟講咧，西關口音其實並唔係完全標準嘅。咩然後咧？有一隻馬仔，嗰隻馬仔都貴，見到有啲炒到成1000幾蚊一隻。我尋日嗰隻200幾咯。我想同大家講啊，我嗰個作品裏邊咧，嗰咩戒色教父咧，佢走嚟話我食9.9嘅小食，話我冇食過貴嘢啊。但係佢睇明乜嘢叫 fine dining 啊？佢覆我話 good food 啊，咩料啊？我啲人食得貴又講，食得平又要講，唔啱睇咪唔睇咯，做咩要刷存在感嘅？呢個世界咩人都有。我揾日真係澳門食翻餐中餐 fine dining 等嗰啲咁死人頭收聲。因40隻係咩意思啊？係乜嘢意思啊？總之依家呢個馬仔好紅啊！唉，我連部風扇都唔想舉住。你說那個小馬嗎？嗰個馬係日本嘅其實。咁我當然知道把口生人哋度，唔使理會太多。但係其實都係，其實無論係黑粉又好點都好啦。聽取大家嘅意見係啱嘅。咁我會認為話對於我哋抖音嘅朋友仔嚟講啦，9.9食個小食，應該都冇乜嘢可以鬧嘅空間吧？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話你食個魚蛋燒賣要30幾，咁你要鬧我啦，9.9都要鬧，咁呢啲人係咪真係使乜咁度縮啊？啊！呢個風扇好夠力㗎，非常夠力，又輕又細。但係我唔賣貨㗎，我只係有呢個風扇啫。風扇仔嚟講，佢都算貴嘅，差唔多70蚊啦。風扇唔係風險，
什麼叫老婆子啊？阿偉啊，你話我係阿婆啊？咁你係咩啊？奇英啊？阿叔啊？隻錶就係Omega 同 Swatch 嗰個合作版，打俾我嗰個電話鈴聲係我老公唱嘅，係啦，個電話鈴聲係我老公咯。